聯 friend 鎖幾分鐘台慶劇場，28樓的艷情故事，原著小說懷玉，編劇懷玉、昆頓，統籌及製作李國能，監製陳小芝。第一集。唔該姑娘，我嚟驗血嘅。醫生紙咧？嗱，真係唔該晒你喎，阿姑娘啊，你叫咩名啫？關你咩事啊？哇，乜你咁惡噶？嗱，你咁可愛，應該溫柔啲噶嘛，係唔係？你係咪驗血啊？係啊。跟我入房啦。好，我最中意咧就係入房噶啦。坐低啊，接高衫袖。姑娘啊，我好怕打針噶，你就住嚟好唔好啊？放心啦，我一定就住你嘅。好啊，咁就玉蘭啊，你同頭先個男人有仇咩？唔係啊，不過見佢乞人憎啫嘛，仲出現條氣本姑娘啊，咁咪係咁以教訓下佢咯。呢啲咁嘅猥瑣佬，年中都見唔少啦。真係抵佢死啦！好得罪唔得罪咧，就得罪晒我哋呢個辣手神針又姑娘啊，算佢唔好彩啦。大家好，我叫游玉蘭，係一個小小化驗室嘅助理，個 title 好似幾好聽啊！嗬，其實咪又係幫病人登記、檢查、抽血、拎報告，一腳踢嘅小職員，有時仲要做埋接線生同埋人肉速遞添，絕對係公司嘅廉價大打雜啊！不過冇辦法啦，世界難撈啊嘛，而且自己嘅學歷又唔夠高，天秤座嘅我呢，根本抵受唔到出邊工作嘅壓力。所以呢度絕對係我嘅永久夏令營。我喺呢間劍橋 X 光化驗所做咗3年，每日見盡人哋嘅喜怒哀樂，每個病人背後都梗有佢自己故事嘅。而我同我嘅2位好同事最中意呢就係關心人哋嘅故事，白盡身邊人物嘅秘史。喂，講啲嘢俾你2個知啊！據可靠消息透露啦，我哋嘅大老闆張醫生啦，最近嘅婚姻亮起紅燈啊！點啊，汪阿姐，今次嘅消息來源喺邊噶？係張醫生醫務所嘅李姑娘講噶，發生喺佢身邊嘅事，仲唔係第一手資料啊！哦，莫非張醫生同張太之間出現咗第三者？劉七，你果然呢就冰雪聰明。李姑娘懷疑嗰個破壞張醫生家庭幸福嘅人呢，就係樓下26樓嘅黃志明醫務所嘅陳姑娘。唔係啩？26樓嗰個艷星啊！哇，張醫生啲品味真係，唉，喂，係都唔奇嘅。嗰隻陳姑娘咧，無時無刻都係對住啲男人大放生電，一睇就知道佢係狐狸精之中嘅極品啦。張醫生俾佢電親一啲都唔奇啊！而且張醫生都唔係第一次傳緋聞噶啦。我都唔明點解啲無知少女咧要中個頭埋去。睇怕呢套風流醫生俏護士一定係近期最人氣嘅話題啦。我話咧，直情要揾娛樂大飲茶追擊下添啊！佢哋2個就係我嘅好同事汪阿姐同埋劉則蘭。汪阿姐嘅真名叫汪慧儀，因為佢年資最高，所以大家都尊重佢，叫做汪阿姐。至於劉則咧，佢嘅真名其實叫做吳瓊。咁吳瓊都瓊唔埋，仲唔係劉則？我哋口中嘅張醫生究竟係何方神聖咁巴閉呢？咁佢絕對唔係一個聖人，但係佢100%係一個有錢人。佢成熟穩重，而且態度絕頂溫文。雖然未至於貌若潘安，但係都已經有杏林界林保怡嘅稱號噶啦。而我身處嘅呢間劍橋 X 光化驗中心，位於灣仔某商業大廈嘅28樓，而同層所有嘅單位業權都係歸張醫生所有嘅。
所以大家絕對可以想象得到佢嘅身家係有幾豐厚啦。試問一個內外條件都咁好嘅男人，又點會冇緋聞先得㗎？唉，都唔明張太係點忍。星期日嘅晏晝，我應陳韻如小姐嘅約，同佢去酒店 high tea。難得呢位隱形嘅名媛有時間，而我又好得閒，咁咪同佢出嚟聚下咯。本嚟我嗌埋汪阿姐一齊嚟噶，但係佢話對佢一啲好感都冇，都係唔嚟好過啦。其實我識咗陳韻如都一段時間啦，我淨係知道佢係名門之後，對於佢家境、身份全部都唔知，因為佢全家都非常之低調，而且佢行蹤飄忽，次次約親佢都遲到嘅。你睇，唉，又遲咗10分鐘。喂，玉蘭，我係咪好準時咧？點解得你一個嘅？汪阿姐咧？佢今日唔得閒啊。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頭先差啲出唔到嚟啊！做咩啊？我爹哋咯，佢係咁叫我陪佢出席埋啲集團嘅周年晚會，好彩阿哥幫我求情擋駕，我先得到身咋。哦，喂，等陣，集團周年晚會啊？唔通你爹哋係陳口福珠寶集團嘅第2代繼承人？你唔使估啦，賣珠寶嘅 Uncle Chan 咧就唔係我爹哋，我哋屋企咧唔係做珠寶生意嘅。Excuse me，Hello， 哦 ，Cindy 啊，哦，還好，我啲感冒都好翻晒啊，你都唔使擔心啦。吓？係咩？你會嚟香港啊？哦，so does 呢？我吉達，真呢？喂，韻如啊，你個社交網絡覆蓋真係闊過啲手提電話網絡商喎。喂，究竟頭先揾你嗰個係國內才俊啦，定係寶島帥哥啊？頭先嗰位咧係我嘅 Takeshi 哥哥。Takeshi？唔通打俾你嗰個係金城？Oh, you're so clever！ 你估中咗啦。Takeshi 哥哥咧，佢好細心噶。前排我病咗啫嘛，佢都不知幾緊張啊。你見佢好似好酷咁，其實係佢好溫柔，好識得關心人噶。Takeshi 哥哥咧對我仲好過我親哥哥啊。喂，你哋點識噶？世伯係第一個將養鰻魚技術引入台灣嘅人，亦都係我爹哋嘅好朋友。哦，原來係世交啊？咦，咁啊金城帥哥阿爸唔係日本人嚟嘅咩？你爹哋識講日文噶？哦，日文又點難得到佢啊？佢一係都有同日本人做生意嘅。老實講，我都識少少日文嘅。你真係有語言天分啦！唔怪之得你可以同阿宇多田通訊無間啦。我同 Hiki 係用英文溝通噶。咁唔通阿宇多田嘅阿爸又係你爹哋嘅好朋友 ？No，Hiki 係我當年留學美國嗰陣識噶。哇，同我呢啲生活黑板嘅打工仔比較啊！你陳小姐生活真係多姿多彩啊！而我居然係日本 R&B 天后嘅朋友，我真係諗都諗唔到。唉，我咪又係同你一樣，其實都係日日朝9晚6嘅受薪階級。唔好以為我含住金鎖匙出世就一定好好噶，其實我都好煩噶。其實世伯鼓勵你出嚟做嘢都係為你好啫。我知啊，係最近有冇見過達夫啊？佢達夫啊？佢好似燃燒緊佢嘅有薪假期喎。佢話佢去咗邊話？佢同女朋友去咗北海道預知蜜月啊嘛。你知唔知佢幾時復工啊？我都唔知啊。唔知佢有冇買手信俾我哋呢？我哋口中嘅渠達夫係 UFC 大藥廠嘅一個 sales executive， 主要係負責到各大醫務所同埋化驗中心推銷產品嘅。佢係一個全身散發書卷味、文質彬彬嘅大好青年。佢平時最中意呢，就去化驗所揾我同汪阿姐傾偈打發時間，而陳韻如都係渠達夫介紹俾我哋識嘅。我同汪阿姐都一直好懷疑，究竟陳韻如對渠達夫係咪心存愛意嘅呢？但係男方已經有一個拍拖半年、感情穩定嘅女朋友喎。可能每個女人都總有一個甚至幾個傷心嘅故事啩。